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 Kitty 姜姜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啦中山坦洲嘅金地四喜城，號稱咧就係成個坦洲區域物業最好嘅一間公司啦。咁我哋咧今日係受一個業主嘅一個委託，我哋嚟拍一套2房嘅一個租房，分享俾大家睇下住喺呢一度嘅屋苑入邊，你會如何嘅感覺？一個坦洲嘅風情咧，因為係佢嘅一個正大門呢邊咧，佢嘅樓下嗰個粵港直通巴咧就係我哋嘅門口啦，喺個主大門嗰度。而且入嚟呢個屋苑咧都非常之嚴格嘅，需要有來訪單先至得嘅。如果你係訪客嘅話咧，需要同業主打翻個招呼，跟住佢先可以放你入嚟嘅。如果你係業主嘅話咧，可以掃翻人面識別，跟住先可以入到呢個屋苑嘅。咁你睇下佢嘅路面乾淨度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如果係坦洲嚟講下，咁佢左手邊咧就係有翻個泳池嘅，就係我哋嘅呢個護欄圍起身嘅地方啦。咁夏天咧，佢嘅泳池咧就會正常開放翻嘅，冬天咧就唔會噶啦。咁喺我身後咧，佢呢一間屋咧唔係垃圾房嚟嘅喎，佢係由我哋嘅路面散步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通過呢個門咧入咗去負一層嘅地下車庫。咁都比較好啲嘅地方就係，我哋如果萬一地下車庫有出咗咩火燭啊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可以通過呢啲路面逃生位行到去1樓嘅呢啲園林區嘅，咁樣嘅話保障我哋嘅一個安全啦。咁喺我身後咧就係佢嘅一棟啦。同埋咧咁樣圍起身，佢係一個圍起身嘅嗰種花園體質嚟嘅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佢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嗰個2棟啦、3棟啊呢啲位噶啦。咁成個屋苑嘅話咧都好大嘅，3.3萬左右嘅一個大型屋苑嚟嘅。咁佢樓間佢咧，我哋可以通過呢個依家展示俾大家嘅一個視頻可以睇翻。左右兩邊嘅樓間佢都係好闊嘅，而且落到樓下呢個風嘅感覺都吹得大家好舒服啊！我入到呢個屋苑嘅感覺咧就係比較嚴格，而且唔係咩嘢阿貓阿狗就可以入到嚟嘅，需要有翻個嗰啲訪客單先入到嚟，要去售樓部攞啦。就好似我哋今日拍攝嘅話咧，我哋都要走一轉售樓部先入到嚟噶。咁你睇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平時間咧喺呢度曬下大自然嘅一個陽光啊！感覺都好舒服㗎。嗱，呢個地面咧都好乾淨嘅，坐喺呢度，跟住睇翻下園林區，曬下下晝嘅嗰個陽光，吸收下鈣，幾好啊！而且咧，佢啲綠化咧，我覺得咧就冇話似其他屋苑咁樣咯，做到話亂七八糟，佢係有一個好條理嘅打理嘅。嗱，整整齊齊，有埋造型添啊！嗱，今日我哋要拍嘅咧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個位置啦。咁呢一棟咧都係一個獨棟嘅單位，咁前後嘅樓間佢嘅話咧，我目測下大概都有100米咁嘅。好大風啊！今日好大風啊！呢個位嘅話咧，佢夜晚咧會着燈嘅，咁好多人咧都會嚟到呢個屋苑之後咧。我哋之前嚟嗰陣時咧，就見過有啲業主喺呢度做嗰個婚禮嘅嗰啲拍攝外景，佢哋都會喺呢一個位拍攝㗎。你諗下個拍攝環境就喺樓下係咩感覺？可以時刻咧就通過你嘅陽台望出嚟啦，就可以見到人哋一個幸福嘅一瞬間㗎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嗰啲寵物嘅嗰個袋仔啊，愛護環境人人有責喎。咁喺佢嘅呢個樓下咧，佢嘅一個七村市場離我哋呢個位都好近㗎，大概咧就係行過100米左右就可以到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嘅周邊嘅嗰啲配套啊、超市啊、小食街啊，離我哋嘅售樓部咧就只需要行100米嘅距離就可以到㗎啦。而且咧有埋 K 房啊，同埋咧我哋嘅嗰啲休閒中心啊，都好齊全嘅。呢個屋苑嘅話咧，離翻嗰個優越城嘅話咧，就係2個燈位左右嘅時間嘅咋。落到樓下就有埋垃圾桶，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入咗呢個大堂啦，我哋入下呢個大堂睇下佢有咩指示先。嗱，佢呢種咧就唔俾電動車入電梯㗎啦，所以可以保障翻業主嘅一個安全問題啦。跟住咧都唔可以喺樓宇度充電嘅喎。呢個大堂都 OK 啊，佢嘅一個架高都唔錯。然之後咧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信箱位啦。咁信箱呢個位嘅話咧，佢係可以用翻密碼開鎖嘅，同埋咧你拍卡就可以開到鎖噶啦。比較
智能化啲咯，唔使話帶鎖匙出街呢啲咯。我覺得呢個小區幾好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平時間咧休閒嘅地方啦。嗱，有埋休息區嘅。咁如果係等啲朋友啊嚟，你未到屋企啊，咁我哋都可以坐喺呢度休息下嘅。咁中間大堂嘅位置咧，佢都有埋台凳凳俾到喎。呢啲地方咧就係擺遮嘅位置，呢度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堂啦，大堂嘅一個電梯位。咁電梯位嘅話咧，平時間咧呢啲位係會關住嘅。咁我哋咧就需要撳翻密碼啦，或者係叫翻物業處幫手開門啊，做翻人面識別啊、拍卡等等呢一啲嘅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大上電梯嘅呢個位置啦。咁上電梯嘅位置咧，其實佢空間都好大嘅。嗱，睇下左右兩邊。而且佢嘅呢個裝修咧，個大堂咧都有啲檔次嘅喎。你睇下，佢呢啲雲石，呢啲應該係大理石嚟嘅喎，做得都幾靚噶。跟住加埋有個背景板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單位啦。咁佢嘅電梯位出咗嚟之後咧，佢個空間都好大嘅。咁平時間咧，如果我哋搬家私嘅話咧，佢完全都唔會話阻低嘅喎。咁入咗嚟之後咧，佢呢度有個防火門嚟嘅。咁平時間咧可以關可以唔關嘅。咁呢一邊咧身後咧就係得2戶人家嘅啫。咁喺我哋今日睇嘅呢一戶咧就係2房單位啦。咁2房單位嘅話咧，佢係成屋咧係自帶咗個智能密碼鎖嘅，即係好方便大家。咁呢一個咧都係首次放租嘅啫。佢呢度咧嗱，佢嘅一個收納空間都好夠嘅。嗱，呢度咧係我比較滿意嘅地方啦。我都打算做成咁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先。佢擺呢啲鞋咧可以打斜啲擺，咁樣嘅話咧佢嘅空間會多啲。如果係正常咧，你平嘅擺咧，佢就唔夠位擺噶啦，擺得好少嘅。咁入咗門之後咧，佢有釘，佢有呢個入門一開一鍵開關，咁佢頭頂盞燈咧就可以打開噶。跟住自帶咗有個充電位喎喺呢度，我覺得比其他嘅會好好多咯。然之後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哋睇翻下我哋左手邊廚房嘅位置先。廚房咧，佢自帶咗個美的嘅嗰個冷氣機，美的嘅雪櫃啊。咁美的嘅雪櫃，咁佢空間咧，其實如果係做翻個雙門，完全都得嘅喎。不過呢一個咧都全部都係新淨嘅。嗱，有波士品牌嘅嗰個燃氣爐啦，同埋啊，佢呢隻咧我比較滿意喎。佢呢種吸得好勁㗎。比我哋平時嗰隻會吸得好勁，吸得好啲。嗱，一鍵式打開。嗱，咁樣嘅話咧，我哋炒餸嗰時咧，佢係自動咁樣往入邊吸嘅，即係比我哋傳統版嗰啲會強太多噶啦。嗱，佢又俾埋個微波爐，如果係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用到嘅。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消毒櫃，全新第一次放租嘅啫。咁個洗手盤咧係我見過所有嘅租房入邊比較大嘅。嗱，轉咯，都幾好。有埋老闆品牌嘅嗰個熱水爐啦，作為一個交道樓俾你嘅。咁佢呢種咧就係簡約風啦。如果係想要簡約風嘅呢種租嘅話咧，呢種我覺得就比較符合啦。嗱，佢有個6人位嘅一個餐台，咁如果係你有需要多人啲嘅話咧，可能就係買翻2張凳咯，或者你同我講，我再叫業主補翻就得。咁呢度咧就係梳化位，簡約風嘅電視機、電視櫃都做埋噶啦。我哋推開個陽台嘅位置咧，望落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區。咁佢咧亦都冇話望住個外街嘅，咁樣會比較嘈啲啦，或者係沙塵多啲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個咧就望翻我哋園林區，而且呢個樓嘅高度咧都唔錯嘅，都係屬於高層嚟嘅。如果咧你想第一次嚟租房嘅話，體驗下呢一邊嘅一個風情啊，或者係個屋苑嘅質素啊，我覺得呢一套都比較值嘅。因為呢個屋苑嘅話咧，佢離翻港珠澳大橋咧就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。因為我哋係以真實嘅嚟計嘅。咁如果咧需要係坐巴士翻香港嘅話咧，樓下屋苑都有自帶咗嗰個樓巴嘅，咁仲有埋紅巴哦，去翻拱北關口都有埋嘅。咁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翻下呢個2房單位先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啦。咁客房咧呢啲床褥都係全新嘅，
啊。咁過咗嚟身後咧，佢只帶咗2個嗰個收納櫃嘅，俾到租客用咯。冇咩味啊，入咗嚟之後冇話隔傳味喎，質量都唔錯嘅呢個。咁每一間房咧，佢係自帶咗冷氣嘅。嗱，我哋睇下中央冷氣，不過佢獨立開關嘅嚇，唔需要驚話我開咗一盞咧，會唔會成間屋開晒嘥電啦？唔會嘅，佢每一間房獨立嘅。咁過咗嚟咧，就係我哋嘅身後嘅洗手間啦，公共空間嚟嘅。呢度咧都係明窗設計。嗱，我哋攝影機可以望下呢度，係望到樓下有個我哋嘅一個網球室嘅，樓下有埋網球啊，得閒我可以約翻3、5好友一齊玩下都唔錯嘅。密封性都幾好喎，你睇一關完之後咧，我講嘢都帶埋回音嘅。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已經係整好啦，而係全新嘅。加埋咧佢呢度咧都唔錯，佢有個下沉式嘅一個漏水喉，而且咧佢呢個位夠大，即係平時間攝頭髮啊或者係啲垃圾嘢啊擠喺嗰度啊，都唔驚會塞埋個水路地即係地漏嗰一塊嘅。跟住洗手間咧呢一個位係我比較滿意嘅地方，因為2房基本係好少咁多嘅一個收納櫃嘅。嗱，呢度一排，呢度一個，跟住底部又自帶咗，而且呢個門咧個質地咧，我幫大家考驗下先，夠晒穩。睇下呢個客房先，而且咧佢關門嗰陣時咧唔會有種嘣一聲嚇親人嘅嗰把聲啊，好靜啊呢個，講明咧佢對呢個門嘅嗰個密封性咧係比較強嘅。咁過咗嚟，我哋睇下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呢一間就係啦，咁都係望翻我哋嘅園林區啦。咁園林區咧自帶咗一個大，即係呢個玻璃都夠大嘅。咁望翻我哋園林區又舒舒服服啊。咁自帶咗左手邊咧有埋個床頭櫃俾到大家嘅呢邊。咁喺頭頂嗰個位咧就係我哋嘅嗰個冷氣機啦，格力嘅品牌。嗱，佢係自帶咗燈帶同埋咧上面嗰盞燈嘅，環保得嚟咧又大方得體。咁呢個2房咧，唔知你睇完之後有冇咩諗法咧？佢嘅租金咧只需要2500蚊，費用嘅話咧，我哋會喺右手邊全部幫你拎出嚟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呢一套戶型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實體睇房先嘅。我係姜姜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